OK，歡迎咁多位今日一齊嚟到呢個純意識流冥想。咁今日我哋呢個純意識流冥想嘅 rundown 咧，就係首先會解釋下乜嘢係純意識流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大概有20分鐘左右嘅靜坐。咁呢個靜坐會包括係少少嘅慢嘅普通嘅 breathwork 啦，然之後就會教你點樣進入一個深層次嘅純意識狀態。跟住我哋會慢慢翻嚟噶啦。完之後呢，如果有啲咩問題，當然可以喺個留言度問我啦嚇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講下乜嘢係純意識流先。我哋諗下，我哋其實個腦每一日都好多嘢喺度諗緊，好多焦慮，好多計劃，好多回憶，而我哋係咁不斷喺度搞緊，即係好似諗下係一個海度火山爆發，啲浪係咁喺度湧埋嚟，係不斷喺度嘈緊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寧靜翻，可以去到呢個 Pacific 嗰個 Mariana 係咪叫 Mariana Range 嗰個深淵嗰度呢？一個比較深層靜止嘅地方，我哋呢就會用一個叫做 mantra。咁中文我哋可能會用佢做叫梵音啦。其實簡單嚟講，就係兩個冇意義嘅音節。嗱，打個譬如啦，我哋今日咧會用嘅咧，你可以揀 Om， 可以揀 Soha 或者揀 Yona。呢三個都係一啲冇意義嘅音節嚟嘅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我哋係盡量用一個叫一念抵萬念嘅方式。當你個心係咁慢慢諗住呢啲冇意義嘅音節，佢哋唔係要你集中精神，而係只係將你個意識擺一點嗰度。我哋平時做 mindfulness， 可能你就話我係要望住我點，可能係燭光啊。細個嗰時可能你好似我咁，我教我嗰兩個自閉症嘅小朋友揾盞蠟燭，然之後個光佢就咁望住個光，唔係叫你係咁樣瞪實去望，而係好柔和將對眼將個焦點放喺嗰個燭光嗰度。叫佢係要做嘅就係留意個燭光佢點樣喐。但係呢個用 mantra 呢個方式呢，佢冇呢個燭光喺度左右走叫你留意嘛。所以你要做嘅只係淨係聽住 Om 或者 Soha 或者 Yona， 你是但揀一個呢個嘅梵音我嚟用就得噶啦。佢哋呢唔係幫你殺死喺海入邊嘅波浪，佢只係一個好似一個錨，係幫你一個係 anchor 一個聚焦點，幫你慢慢將你嘅意識帶入去一個深淵度，慢慢沉落去。咁可能你會問，點解我哋要用一啲冇意識嘅音節呢？好簡單，如果我俾個有意識嘅音節你，譬如咁啦，我話叫你諗 I let it go， 我放手，我自由啦。你個腦自動會響度腦補點樣係叫做可以放手，乜嘢係放手，我放手啲乜嘢。咁變咗你可能會令到個人，我要你係愛嚟靜落嚟，反而可能令到你更加未必靜到落嚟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呢個叫做用冇意義嘅音節，因為我就咁講話 Om 或者 Yona， 你諗唔到點解嘅。我冇叫你做任何嘢，我只係好似叫你就望住一點喺度咁嘅意思嘅啫。好啦，講完呢個音節嘅問題啦，陣間你要做嗰陣呢，就麻煩你今日我就淨係揀三個音 Om、Soha 同埋 Yona， 你哋是但揀一個，你唔使三個用晒，你可以淨係喺度陣間做嗰時合埋眼嗰陣，就係諗住 Om，或者係咁一路 Om，唔使出聲，淨係個腦諗，千祈唔好開口講嘢，淨係個腦喺度諗 Om。有研究顯示咧，如果我哋淨係諗住啲無意義嘅音節咁樣嚟打坐冥想咧，佢係可以幫你減低壓力。有 study 係話你可以減低30%，甚至有啲人做完之後咧會發覺個睡眠咧質素，即係睡眠質素係好咗啦，專注力提升咗啦，
咁而且當你喺度慢慢喺度講呢個音節嗰陣咧，你個心臟係會慢落嚟，咁反而令到你個心臟更加健康喎。而你喺度諗緊啲無意義音節嗰陣，你反而情緒會穩定咗，因為你個意識已經俾呢啲音節帶走咗，所以你嗰刻你唔會喺度諗我要發猛整。咁當然啦，之後亦都可能會令到你嘅創意更加提升啦嚇。好啦，咁講下點解我哋要做純意識流而唔係正念冥想？正念冥想同純意識流嘅分別係咩嘢啦？嗱，純意識流咧，我哋就係自然等個心慢慢沉澱，去到個好深層嘅地方，乜嘢都冇。但係唔係叫你個腦空晒，因為講真，我哋個人個腦係好難空晒嘅，所以就叫你用呢兩個音節，幫你好似個錨咁慢慢沉澱。咁有啲人真係可以做到，慢慢沉到去好深，真係唔知當時嗰刻發生乜事嗰種沉法。有人係咁樣，但係佢哋唔係瞓覺嘅。但係正念冥想嘅分別咧，就係話我要主動覺察當下呢刻嘅念頭，感受呢下呼吸。好多時候我哋正念冥想咧，就係叫人你將個注意力擺喺呼吸度，感受每一下呼氣同埋吸氣。吸氣嗰陣個胸擴張同埋放鬆，呢個就係正念冥想。但係純意識流就係話，我就要你諗住 Om， 好啦，對於我哋嘅思緒態度咧，如果係純意識流嘅冥想咧，我哋話當你個思緒出現，正常人係會有思緒出現。每個人打坐嗰陣都會有思緒出現，我哋會叫你慢慢將個注意力帶翻去嗰個梵音嗰個音節嗰度，唔需要做任何觀察。有嘢出現你就知道，哦，有嘢出現，然之後翻返去 Om。陣間你做嗰陣時，你可能會經歷到會有啲咁嘅情況發生，所以如果陣間你做嗰陣時覺得，咦，我個腦真係有嘢出現咗喎，唔緊要。淨係將佢個意識帶翻去 Om， 當然你可以揀 Soha 或者 Yona， 隨你嘅啫。而正念冥想咧，就係當你有思緒出現嗰陣，我會叫你留意下，你知道呢個思想出現，但係你唔好跟佢，唔好即係唔好 follow 佢，唔好有任何嘅叫做情緒俾佢，只係觀察有一個思緒出現。觀察完之後，我哋要慢慢將個意念帶翻去呼吸嗰度。而需要努力嘅程度咧，就係純意識流，你真係唔使需要努力，你只係個腦喺度諗緊 Om 或者 Soha。但係如果你做正念冥想咧，其實你某程度上咧，你係需要用個腦嘅。因為我會叫你，我哋唔去批判，叫你用個腦，唔好去批判，叫你用個腦去觀察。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分別。純意識流就係要你慢慢流到去最深嗰度，而正念冥想就係我要你去睇，去知道嗰樣發生緊乜嘢。咁而做嗰個方法咧，陣間咧我會叫你做呢個純意識流冥想咧，要全程合埋眼，唔好擘大眼。但係做正念冥想咧，你係可以半合眼、微微張開，或者好似眼觀鼻、鼻觀口咁樣都得嘅。好啦，飲啖水先。純意識流咧，我哋到最深個狀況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深度靜止，去到一個你都唔知喺邊度嘅空間，靜咗落嚟。但係如果做正念冥想咧，你會察覺你身體，你甚至當你靜止咗，你會察覺你係靜止咗。純意識流就唔需要你察覺你靜止咗。如果你可以入到去個最靜止嘅狀態，當然係好啦，恭喜你。但入唔到啊，唔緊要，淨係喺度個心諗住 Om 或者 Soha。最大分別咧，我哋呢個純意識流咧。我陣間咧叫你做嗰陣咧，我係有10零分鐘係完全唔出聲嘅。你只要自己個腦合埋對眼喺度諗
Om Om，甚至連音樂都冇，因為我哋唔要音樂，係要令到音樂就其實係一種係由外幫你帶去內，而我哋呢一個純意識流係你由內心去到更加深，所以係完全冇音樂、冇聲音、冇任何嘢。而呢個叫做正念冥想 guided meditation 呢，你會留意到我不斷都會喺度同你講下，即係可能靜咗2分鐘會提你啊，你如果而家有思緒出現啊，會點點點點，會有聲音引導，甚至如果我可能做聲 healing 嗰陣，會整一啲聲，譬如話一個聲音煲，我會叫你留意下，聽住啲聲，一路等佢慢慢飛兜。但係純意識流係冇呢樣嘢，純意識流就係諗住2個音節，Om Om，係慢慢幫你做一個 anchor，帶我去最深嘅地方。簡單啲啦，當係做一個電腦嘅比喻啦。如果純意識流呢，就好似你撳咗 reset 掣，等佢重新開機。而正念冥想呢，就係有個 assistant 喺度睇下你自己寫緊咩 program 咩嘅程式，係去了解下佢哋嘅狀況，睇下有啲咩需要，有啲咩唔需要。呢個呢，就係最常見嘅問題啦。但係呢，記住呢2樣嘢其實冇衝突嘅。某啲時間你係適合做正念冥想，某啲時間真係你會適合做下純意識流呢種比較深入嘅狀態。好啦，我哋呢就快就進入咗呢個純意識流嘅冥想啦。有啲好重要嘅嘢話俾你知，做嗰陣千祈唔好喺揸緊車嗰陣，即係無論你做任何冥想啊、breathwork 啊，或者係呢個正念 mindfulness，都唔好揸車，或者係做緊啲危險嘅 machinery，或者係切緊菜嗰啲都更係唔好啦。咁而且呢個冥想呢，記住係自願參與嘅。如果你中間做下覺得我唔舒服啊，可能個身好痕啊，或者隻腳係咁喺度壓，我真係好唔舒服，想停，隨時停得，唔會逼你要完成呢10零分鐘嘅。當你想話我真係頂唔順，我要停，隨時停。要停嗰陣呢，記得慢慢去翻深呼吸嗰度，唔好即刻嘣一聲擘大眼，因為其實反而咧係對你心臟唔好嘅，都係感覺到個腳係咁震啊，或者個身好唔舒服啊。深呼吸，然之後慢慢擘翻大對眼。如果你係曾經有過 PTSD 啊，或者有焦慮症嘅話咧，呢個唔係話唔可以做。呢個純意識流嘅冥想可能會幫你整理緊你困擾嘅情緒，可能會有啲你唔中意嘅感覺會浮現嘅。但係你記住，呢個唔係危險，你只係一個深層入邊嘅清理緊你入邊嘅廢物，佢彈咗出嚟。即係打個譬如啦，個 sofa 底下好多垃圾，你而家慢慢掃翻佢出嚟，咁你見到啲垃圾咁解啫。所以如果你覺得唔舒服，你唔想勉強，當然可以唔好繼續做啦。但係如果你可以慢慢覺得啊，我真係只係知道係有啲垃圾出現啦，然之後再慢慢去翻Om Om 呢個純意識流嘅冥想嗰度專注翻去，咁啊更加好啦。但係記住，如果你真係唔想嘅話，隨時停得嘅。呢個呢，絕對唔係啲咩任何宗教嘅儀式啊，或者崇拜啊，或者信仰，只係用2個無意義嘅音節幫你去進入一個叫一念抵立萬念嘅狀況啫。如果你真係有啲咩唔舒服呢，我哋停嗰陣時呢，嗱，而家最緊要講下，你真係唔舒服，你想停嗰陣時係點呢？要停嗰陣，首先唔好諗呢個 mantra，唔好諗呢個無意識音節，由佢。然之後吸氣，慢慢擘大對眼，慢慢最好可以將對腳放喺地下度。做呢個冥想呢，我哋呢係要坐喺度，唔好瞓喺度。所以你對腳慢慢掂喺地下，無論你係本身係坐喺張凳度做啊，或者係打坐姿勢做，你慢慢將對腳板擺喺地下度，感受自己 ground 翻落嚟，再慢慢深呼吸幾次。
等自己嘅神經慢慢定翻落嚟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可能真係有啲咩生理需要，你絕對可以起身去廁所嘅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準備好嘅話呢，首先我呢就邀請你揾個舒服嘅姿勢坐好，記住係坐喺度喎。你可以挨埋埲牆啦，有嘢挨住啦，或者就咁打坐，乜姿勢都得，最緊要你覺得舒服嘅啫。然之後準備好嘅話，你慢慢做幾個深呼吸，慢慢吸氣，呼氣，用個鼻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。你而家可以慢慢將對眼合埋，首先我哋感受下空氣喺身體度。我哋慢慢吸氣，5、4、3、2、1 ，hold 住4、3、2、1，呼氣4、3、2、1，繼續呢個5-5-5嘅循環先，吸2、3、4、5 ，hold 2、3、4、5，呼2、3、4、5，吸hold 呼，繼續跟住呢個節拍，吸氣 hold 呼氣。慢慢將個人平靜落嚟，繼續呼吸。陣間我哋就會進入純意識流嘅冥想。而家我哋可以返去自然呼吸度先，感受一下身體嘅放鬆，跟住喺你心入邊，可以而家好輕鬆、好溫柔咁樣諗住你嗰個 mantra 嗰兩個音節，可以係 Om、Soha 或者 Yona， 唔使出聲，唔需要特定節奏，淨係畀呢個音節好自然咁喺個腦慢慢咁浮現，唔使特別跟住呼吸，可以好慢咁Om、Om。
如果思緒會走嘅話，係正常嘅。記住，只要當你察覺到有思緒，慢慢將個注意力帶返去呢兩粒音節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會靜落嚟，慢慢一齊個腦諗住嗰兩個冇意義嘅音節。
好啦，而家你可以慢慢放低你嘅 mantra，唔使再默念呢兩粒冇意義嘅音節，靜靜地感受一下你而家嘅身體，感受一下你坐喺度嘅感覺。感受一下你而家個腦同個身體然之後，我哋慢慢準備返返嚟，我哋可以感受一下而家你坐喺呢個地方，你嗰間房嘅溫度、聲音，跟住我哋慢慢深呼吸一下，輕輕咁樣喐下你啲手指，喐下你啲腳趾，當然亦都可以喐下佢嘅腳，轉下個膊頭，甚至伸個懶腰。鍾意嘅話，可以再呼吸多一下。當然，當你準備好嘅話，可以慢慢咁樣擘翻大你對眼，唔使急㗎。等對眼慢慢適應翻啲光。好啦，歡迎你翻返嚟。而家你啱啱做完呢個嘅冥想，最好俾自己坐喺度，等你身體適應多幾分鐘，因為啱啱其實你已經係進入咗一個非常鬆弛嘅狀態，可能需要啲時間慢慢翻返嚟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啲咩感覺，麻煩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有啲咩感覺。而呢種冥想呢，其實我哋會建議呢，就唔好臨瞓之前做。唔知點解呢？如果你臨瞓之前做呢，可能嗰晚因為你已經個身體突然間太放鬆呢，反而呢唔會有個心，即係嗰晚未必會真係咁快瞓得着嘅。咁但係我哋會建議呢，就最好呢，朝早起身啦，或者係晏晝放咗工之後做。如果可以一日做2次當然好啦，但係如果你話一日做唔到2次，一日1次都好嘅。咁啊，唔使一定話一定要每日做呢種純意識流冥想嘅，你可以做下純意識流冥想啦，可以做下正念啦，或者做下 breathwork 都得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好多謝大家可以一齊同我一齊做呢個嘅純意識流冥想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當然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咁睇下有啲咩可以一齊分享下啦。好啦。
睇下下個禮拜你哋想做邊一隻啦。我哋可以下個禮拜繼續做純意識流冥想，或者我哋可以做呢個 breathwork 嘅。好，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